實我哋都好多廢話。佢自己好多，但係佢唔俾人哋講。先至係平時唔會應㗎。原來做下就唔係玩下咁簡單。過去唔想講啦，現在咧都行緊，未來未清楚。多謝大家。今日 M 姐真係超級榮幸，真係有5條傾。呢啲講啦，你哋今年咧就1月份就咁樣正選，哇！即係又有價值又有才華。我哋冇乜嘢啫，有啦，蚊啲金啦，係啦，我都想聽聽啊幾位啊，成團之恩。嗱，成團咧，其實喺2年幾前咧，我同師姐就喺度傾緊，我哋都諗啲嘢做下啦。咁啊諗下，不如我哋整幾個組合啦，一齊出嚟咧，大家都好有興趣，一齊出嚟玩下、唱下歌啊，做一啲自己真係未做。原來做下就唔係玩下咁簡單。係啊，越做啊越認真。咁啊，而家直情我哋連歌都出埋，唱片公司又簽埋，亦都有粉絲觀眾們認同咗我哋5個人嘅組合。咁我覺得係非常之幸運同埋開心嘅。咁啊，癲同埋瘋係分開講嘅，癲同埋瘋。撈幾廿年咁嘅意思啦，係啊。咁就跟住啦，知道你哋而家出咗一首歌，第一首就係我為人人啦，花光就睇第二首咧就係共唱輝煌，成個創作過程超過有3個月啊，表達我哋對國家嘅感情。呢個團入邊咧嘅嗰個國字嘅嗰個。阿師姐係幫咗好多。係我行靚仔嘅。行錯路啦！阿 Ben 係一個，你請講乜嘢？唔係，我哋講得好好。佢比較清晰嘅，一對一而就要我唔同你咁多廢話，因為其實我哋都好多廢話。佢自己好多，但係佢唔俾人哋講。師姐係平時唔會應㗎，但係咧佢一答咧就大家一錘定音啊咁。我梗係行急才啦，食腦啦，睇我款就知道啦。嗰個姑真係唔知道咯，佢隱藏得好好啊！到而家未出現過。佢可以講係顏值嘅，因為係咪 Michael 佢顏值喺呢度啫，腹肌同埋胸肌嗰度啫。佢識咗幾廿年咧，佢個人真係幾檢點，佢嘅身形咧係保持得好好嘅。阿臉係負責形容嗰部分，個樣就係有臉。係啊，都就嚟70歲咧咁嘅樣。有佢喺度，我哋成個平均年齡拉高咗好多。佢每日咁摧殘自己啦，點解摧殘極都係咁嘅？佢冇俾我哋推測。呢句要放大啊！跳舞就係阿獅子擔當啦，佢跳舞有啲嘅佢跳得最好嘅。武功嘅舞就係 Michael 擔當啦。咁講舞料嘅舞就係我擔當啫。因為有阿包喺度先證明到我哋係好嘢啊！係啦，係啊，但係我哋5個永遠都唔會係冇膽匪類啊！中國人啊！雖然而家做得嚟，你哋嗰啲全國巡演啊，環遊世界。我哋首先要融資先。你出咗2首歌啦，咁嚟緊我哋會出第3首歌啦。不過今次又都會玩啲啊，得意啲、幽默啲啊，又自嘲啲啊咁樣。我覺得目前我哋最緊要嘅就係應付嗰個貴 show，係啦，我哋非常之重視。咁啊，希望將共唱輝煌咧，即係送俾全香港嘅觀眾，所有嘅觀眾都聽到，咁我哋就最開心。咁我哋不遺餘力咁樣去不斷宣傳再宣傳。跟住落嚟，我哋就會有其他地方嘅演出啦。希望全球嘅華人都可以即係接觸我哋嘅心聲啊，或者表達嘅嗰種激情。希望陸續落嚟會有更多嘅見面機會啦，多啲翻到內地嘅唔同嘅地方去演出啦，都支持我哋 Hey Brother，因為我哋 Hey Brother 嘅宗旨咧，除咗我哋嘅兄弟情之外咧，都會帶一個正能量俾大家，多受我哋嘅 energy。因為四海之內的家兄弟，Hey Brother，想要知多啲就睇最耀啲，我哋係 Hey Brother 兄弟。